主內平安，各位平安，好高興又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。有一日，我同一位信佛嘅朋友談及到入世同埋呢個出世，佢同我講，入世呢就係指布施，布施就係指一個人用佢嘅財物嚟到去施予眾生，以一種慈悲為懷嘅心態嚟到對待每一個人，呢個係非常之好，值得我哋去欣賞同埋學習。而出世呢，佢同我講就係指呢個嘅思想上面脫離咗呢個世俗，係一種精神領域嘅境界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，係咪一個人真係可以喺思想上面脫離呢個世俗呢？佢冇直接答我，佢淨係講有啲高僧呢係可以做得到。我就冇同佢爭拗啦，我只係講出我自己一啲嘅睇法。我話人呢係由呢個嘅靈同埋體組合而成嘅，而呢個靈同埋體呢，體就指肉體啦，係互相影響嘅。我哋有眼目嘅情慾，呢個眼目嘅情慾會影響我哋嘅思維。我哋有慾念，我哋呢個肉體會有呢個慾念，會影響到我哋嘅思維，從而喺我哋行為上面呢作出一啲相應嘅行為嘅。所以呢個肉體同埋我哋嘅思維呢係好難分離，因為肉體會影響我哋思維，作出一啲嘅，當我哋肉體有需要嘅時候，會影響到我哋嘅思維，會作出一啲相應嘅行為嘅。而當我哋思想上面有一啲嘅想法嘅時候，我哋肉體亦都會作出相應嘅反應，所以係好難去分割嘅。我記得有一次，我同一班弟兄同一位誠實嘅牧者，我記得佢好似嚟自新加坡，同我哋分享一次嘅經歷嘅時候，佢話有一次佢經過一間嘅戲院嘅時候，呢間戲院當日係上映一套嘅色情電影，當時佢心動，佢好想入去睇，但係佢又怕教會嘅人見到或者弟兄姊妹見到嘅時候，咁就唔好啦，咁失去見證啊嘛。但係佢內心好大掙扎，佢真係好想睇。咁最後佢有冇睇到呢？佢冇講。我話即使佢入咗去睇，我哋都唔會怪佢，因為呢個我覺得都好正常。最少佢好坦白話俾我哋聽，佢有呢個掙扎，佢有肉體上面嘅需要，佢有生理上面嘅需要。保羅喺上一次我分享佢自己嘅話語嘅時候，佢都講到罪嘅奴僕 slave to sin， 亦都有義嘅奴僕 slave to righteousness。有咩分別呢？上一次我講過就係話，前者係刻意有計謀去犯罪嘅，而後者係冇嘅，佢係突然發生嘅，係偶爾會發生嘅。佢係做咗啲佢唔情願做嘅事，但係發生咗啦。作罪嘅奴僕，神係唔喜悅嘅，因為佢哋刻意犯罪。咪罪嘅公價，我講過就係會死，唔單止肉體上面嘅死，靈魂嘅死。而作義嘅奴僕，雖然喺神面前能夠稱義，但係唔代表佢唔會犯罪。但呢啲罪，神會原諒我哋，因為我哋喺唔情願嘅情況底下，係屬體上面嘅軟弱而犯咗罪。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保羅喺第7章初段嘅時候講到
呢個猶太人嘅律法，用呢個夫婦呢個關係嘅比喻去解釋我哋點樣可以擺脫罪嘅捆綁。繼續講落去之前，我哋同低頭祈禱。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讚美你，因為喺你裏面我哋有平安同埋寬恕。我哋睇到人擺脫罪係冇可能嘅，因為我哋本身裏面就有好多個罪，唯有通過耶穌基督嘅救恩嘅寶血洗淨我哋嘅罪，我哋先至能夠喺神面前稱義。感謝你今日俾我哋分享你嘅話語，帶領我以下時間祈禱感恩，交託奉主耶穌基督之名，阿門。保羅喺第7章嘅初段嘅時候，佢講到呢個猶太人嘅律法，喺用呢個夫婦呢個關係嚟到做比喻，點樣我哋可以解脫罪嘅捆綁。喺呢度，丈夫就係指呢一個嘅律法，而妻子就係指呢個猶太人，別人就係指基督。由於丈夫在生嘅時候，妻子係受到束縛嘅。如果妻子同另一個男人發生關係，或者嫁俾另一個男人，喺猶太人嘅律法底下，佢就係犯咗奸淫罪，佢就可以被用石頭掟死佢。但係一旦丈夫死咗之後，妻子就脫離咗呢個丈夫嘅束縛，佢就可以同另一個男人係結婚生兒育女都冇問題㗎啦。嗱，丈夫喺呢度係可以死，人會死，人人都會有一死，但係律法就唔可以死，係嘛？律法頒布咗就唔會廢除嘅。咁猶太人點樣可以脫離呢一個律法嘅束縛呢？保羅所指嘅唔係律法嘅死，因為律法唔會死，就係人要死。人死咗之後就唔會再受律法嘅束縛。咁呢度保羅亦都再解釋，就話呢個死唔係指我哋肉體上面、肉身上面嘅死，呢個死就係指我哋捨棄我哋舊我，我哋同耶穌基督一同受死，一同埋葬，一同復活。我哋同耶穌基督一同復活嘅時候，我哋就表示我哋嫁俾呢一個嘅基督，成為一個新造嘅人。即係話猶太人佢哋如果信耶穌，佢哋將舊約嗰個律法呢個約束擺脫咗之後咧，佢哋就成為一個新造嘅人，唔再受到呢個律法嘅束縛。咁樣外邦人佢哋冇律法，佢哋點樣知道自己可以擺脫呢個嘅罪嘅捆綁咧？嗱，我哋之前講到就係律法就顯明人嘅罪。猶太人有律法，佢哋知道乜嘢叫做罪，但係外邦人佢哋冇律法，佢哋點樣可以知道係罪咧？原來好似我之前講過，神造人嘅時候已經將呢個良知放咗喺我哋內心裏面，而呢個良知係有是非之心，係有道德嘅批判，知道乜嘢係錯，乜嘢係對。正如我上2次都講過，有關我讀幼稚園嘅時候，當時我得4歲，已經知道乜嘢係應該做，乜嘢唔應該做。我做咗啲唔應該做嘅事，我犯嘅罪，我唔承認，我甚至嫁禍俾另外一個人，另外一位同學。4歲嘅細蚊仔，我已經知道乜嘢係是非之心，乜嘢叫罪。如果唔係，我點會嫁禍俾另外一個同學咧？所以我哋外邦人係有呢一個嘅良知，我哋有分別是非之心，我哋有道德嘅批判，
我哋知道乜嘢叫罪，咩叫唔罪。儘管喺當年嘅外邦人，佢哋未必有律法，但係佢應該都知道咩叫罪。所以我哋可以透過我哋嘅良知嚟到去判斷應該係乜嘢可以做，乜嘢唔可以做。但係好可惜，即使冇律法嘅外邦人，佢哋同樣唔可以憑呢個良知嚟到去擺脫罪嘅捆綁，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會犯罪，我哋根本上冇可能憑我哋良知完完全全係一個潔淨嘅人，唔會犯罪。所以我哋所有嘅人，包括猶太人，包括外邦人，同樣喺罪嘅捆綁底下。我哋需要耶穌基督嘅救恩，我哋先至能夠去擺脫罪嘅捆綁，唔再受罪嘅束縛。咁樣我哋先至能夠蒙神喜悅，得到神嘅救恩，從而我哋唔再受呢個黑暗世界嘅控制。喺呢度，我哋希望大家能夠明白，我哋冇一個係義人，我哋冇一個係好人，我哋全部都係罪人，所以我哋就需要耶穌基督嘅救恩。呢個亦都係一個蒙福嘅途徑。我哋一同喺度祈禱。主耶穌，我感謝你，讚美你，多謝今日喺呢度俾我分享神你嘅話語，俾我哋知道唯有耶穌基督嘅寶血，只能夠洗淨我哋一切嘅罪。活喺呢個世界上面，有耶穌基督嘅寶血洗淨我哋罪嘅時候，我哋內心就能夠有平安同埋有喜樂。即使遇到困難，即使有病痛，即使有苦難，我哋都有平安有喜樂，因為主你永遠與我哋同在。感謝你，讚美你，感恩祈禱交託奉靠主耶穌基督之名。